嗱，傑駿半島兩梯四戶，嗰一邊咧就109同埋111嘅。呢一戶嘅01同02咧，佢就係121南北通雙陽台對流嘅。我哋睇下呢個示範單位先，佢呢度擺咗家私電器，入門咧呢個咧就係入戶花園多功能房都可以。跟住咧我哋就睇廚房呢邊，咁個廚房咧佢都幾大下幾舒服，仲帶埋一個生活陽台。對流嘅戶型，我哋過嚟咧望下。咁呢一個咧佢就係示範單位，咁啱先個對面嗰間咧佢就係交樓標準，陣間我哋都可以望下個交樓標準睇下呢個3房2廳2衛，望下呢個房呢間房入邊，即係呢套咧佢就係有晒家私電器，嗰一邊就冇。主人房都幾大下嘅，望小區盈景睇埋呢度啦。主人房，咁我哋就睇下對面啦，個交標個示範單位，咁即係睇完之後咧，你哋都可以對比較咁有家私電器嘅同冇家私電器係點呢個就係交樓標準啦。可能咧即係你冇擺呢啲嘢嘅話，可能呢個入戶花園就會即係唔夠方正咯。呢度望下呢個就交樓標準，咁啱先有晒家私佢就入去，佢就推咗出去噶。咁睇到埋呢度一間房，呢度有間洗手間喺度。咁即係主人房咧，即係我哋睇下呢個冇擺嘢嘅主人房都幾闊廁所喺度都 OK 嘅。咁即係如果屋企人多嘅有3間房，係咪仲有個示範單位都唔錯。我睇下呢個呢邊啦。咁呢一個戶型咧，佢就係傳統戶型。呢個佢就有家私電器嘅，就03112啦。佢呢個咧佢就個廚房咧就會睇起身咧就會比較大，你望下。咁餐台咁戶型就係咁望小區盈景咁大概過去嗰邊咧就200米啦，就係珠海啦，都可以嘅，光線都 OK， 冇晒遮擋。冇咩遮擋，房間亦都係夠大。咁呢間房咧，佢就利用咗個飄窗，咁佢就飄窗就推咗出去，咁又借翻飄窗嘅位置，又闊好多。主人房都係，主人房嗰個飄窗佢都打埋嘅，咁又闊好多，都 OK。咁傑駿半島31棟家推嘅戶型就係咁。咁隔籬嗰間咧就係都係交樓標準，咁都冇咩好睇。如果有興趣嘅，聯絡我係咁，拜拜。